紹老人家嘅肌肉訓練。第一招係借助一張凳，就練深蹲咁樣。我哋係會坐喺凳嘅前1/3，坐低，起身，坐低，起身，示範，坐低1/3，起身，坐低1/3，起身。第二款動作係練手嘅，跟住就係碰牆或者門啦。跟住我哋就係做一個好似掌上壓咁。鍛鍊大腿外側肌肉，我哋扶穩一張凳啦，跟住向左睇隻腳，睇到幾多就幾多啦。左右腳都做10次，反側扶住隻手，跟住雙腳趌起。肩頸練習，頭兩邊，跟住我哋向前、向後，跟住向前。向前，可以做埋呢個高低。